我哋嘅教育制度或者一啲補習社會令大家咧覺得好嘅英文係背公式背翻嚟，其實好嘅英文咧係浸翻嚟嘅。咁有啲人咧會以為，喂，例如 although 雖然呢一個字，佢哋覺得一定要擺喺個 clause 或者句子嘅開頭。舉個例啦，佢哋覺得 although I'm a vegetarian, I'm perfectly healthy。雖然我係一個素食者，但係咧我係完全係健康嘅，咁樣先叫啱啦。但係其實咧 though 咧呢個字咧可以擺喺個句子嘅中間 comma 後面嘅。亦都可以擺喺一個句子嘅最尾嘅。舉個例啊 ，They are coming next week, though I don't know when。佢哋下個禮拜就肯定嚟㗎啦，但係我就唔知幾時。comma though 或者 comma although 可以咁樣講啦。另一個講法就係、我中意 A 嘅，但我唔中意 B， 可以講成 I like A, I don't like B though。我中意 A 嘅，但我唔中意 B。呢個但係咧，雖然係但係嘅意思，中文經常會擺喺開頭。咁點解都呢個字可以擺喺咁多唔同嘅地方呢？如果你有迷惘嘅地方，覺得 grammar 呢一啲嘅規則好似要死記，理解好困難嘅話呢，就可以購買我哋成人英語再起步課程，一次購買終身使用。有興趣咧了解下詳情咧，係撳依條 link啊！